OK，ladies and gentlemen，歡迎嚟到越野講。呢次係一個網友嘅真實恐怖經歷啊！咁呢位網友個名叫做小陳啦。佢話佢猶豫咗好耐啊，因為件事過去都快半年啦。佢到而家都唔確定係咪真嘅，定係佢嘅精神狀態出咗問題啊？但係咧最近又發生咗其他嘅事情，所以咧佢覺得都係要講一下，話俾大家聽係咩回事先得。先講個背景啦。咁啊，小陳咧今年就25歲嘅，喺杭州啊租咗一個一室一廳嘅老小區，平時咧一個人住，上班落班打下機，生活好規律啦。社交圈唔大，都冇咩仇人嘅。從細到大啊，都冇經歷過啲乜嘢特別嘅事情啊。咁呢單嘢係從今年3月份開始嘅。有一日晚上大概11點，佢就坐喺張床上面玩手機，微博啊突然間就收一條信息。小陳呢平時微博都冇咩關注嘅，基本都係啲僵屍粉啦。咁啊突然間有條私信，所以佢就特別注意咗下，係一個陌生人發嘅。咁啊個頭像呢係個灰色頭像，灰色嘅雞蛋啊。咁啊 ID 呢係一串亂碼嚟嘅。睇起身就係嗰種剛註冊嘅號啦，內容得一句話，佢話：你好，可唔可以同你傾下偈啊？我好驚啊！回信息咧睇起身就好無助，所以小陳就回咗2個字咧，3個字，怎麼了？對面咧就回覆咗，好快嘅，大概10幾秒啦，就發咗段話過嚟。佢話：多謝你願意回覆我，我住嘅地方咧冇燈嘅，好黑。我都唔知係邊度嚟嘅。我試過嗌人，但係冇人聽得到。我得部手機個通訊錄入邊咧得個號碼，小陳就係佢唯一可以聯繫到嘅人。阿小陳覺得好奇怪，又覺得呢個咪叫詐騙犯嚟噶。不過咧，對方又冇問阿小陳攞錢，又冇發咩連結，都係一直喺度講緊佢自己嘅處境。阿小陳問佢喺邊度。佢話佢唔知，只知道自己喺一個好窄嘅地方入邊瞓住嘅，頭頂咧離個天花板好近，好似伸手就摸到咁。阿小陳就問佢：你係咪關咗喺咩地方啊？使唔使幫你報警啊？佢咧就回答咗句令阿小陳背後一涼嘅話。佢話唔使報警，我已經死咗，我不過係唔知道自己俾埋咗喺邊度啫。哇！突然間小陳咧覺得呢個人係咪我噶？半夜3更喺度講呢啲咁嘅嘢。小陳就話：喂，唔好講笑啊，呢啲唔好笑啊。之後就關咗個手機啦。又過咗5分鐘啦，小陳部手機又震咗下，佢攞起身睇，對面咧又發咗張照片過嚟。個照片咧影到係一個黑色嘅空間，畫質咧就好差嘅，係嗰種好似以前 CCD 嗰種畫質啊。睇得出咧係用嗰個手機嘅攝像頭，前置攝像頭開住閃光燈影嘅。照片咧可以模模糊糊咁樣睇到一片灰色嘅牆壁，睇起身咧唔似係房間嘅牆壁，更加似係冇鐵瓷磚嘅水泥毛坯牆壁。牆角仲有一條黑色嘅裂縫。照片嘅右下方咧可以睇到一個手袖啊，好似有人着住嗰個灰色嘅衫褲啊，手臂咧就咁樣放住嘅。小陳突然間驚咗一下，但係講實話，佢嘅第一反應咧都仲係覺得係從邊個恐怖遊戲啊或者鬼屋啊入邊拍嘅。小陳就覆佢：呢個圖喺邊度揾噶？好真喎，半夜3更特登攞嚟嚇人。對面咧冇點解釋，又發咗句話過嚟：你可唔可以聽聽我講嘢啊？好耐冇人聽我講嘢啦。小陳就冇理佢啦，直接閂咗部手機，即刻瞓覺啦。到咗第二日，微博咧消息又多咗幾條啦，發送嘅時間咧係從凌晨1點到4點啦，內容差唔多都係同一件事，就係對方喺度描述自己係點樣死嘅，不過唔係嗰種好血腥嗰種描述，就係好平淡嗰種，好似講緊啲古仔咁啊。對方話佢喺一晚加班到好夜，行咗一條平時唔點樣行嘅路，路上咧遇到一個人，佢冇睇清楚塊面係點嘅，然之後就掙扎，
之後就係黑色，跟住醒過嚟咧就已經瞓喺呢個地方啦，冇光冇聲，只覺得自己係瞓緊一個好潮濕嘅泥土上邊。佢話佢感覺到有蟲喺度爬緊，但係佢喐唔到，佢叫咗好多日，把聲都叫啞咗，都冇人覆佢。後尾先發現，部手機居然仲喺個衫袋度。不過咧，聯繫到嘅就係小陳啦。阿小陳啊，係喺白天嘅辦公室入邊睇到呢啲信息嘅，所以咧大白天咧，周圍都係啲做嘢嘅同事啦。按道理係應該唔驚噶嘛。但係小陳睇完呢個消息之後咧，居然雞皮嘅都起埋，唔係因為內容有幾嚇人，而係嗰種描述方式太過於具體啊，具體到你冇辦法係當成一個古仔咁樣去睇。小陳本身想拉黑佢啦，但係佢猶豫咗好耐，都仲係冇拉黑佢。阿小陳都唔知佢喺度諗乜嘢。跟住嗰幾日咧，個網友嘅消息就每日咁樣準時出現啦。內容咧從描述自己嘅死亡變成描述佢所處嘅環境。佢話個空間不再是光，而且越嚟越窄。一開始咧，佢仲可以將個手臂伸直，而家只得彎住。個膝頭哥喐一下都會碰到個天花板。佢話佢覺得呢個地方喺度變緊細啊，又覺得係咪我喺度慢慢向下沉呢？小陳就冇覆佢嘅，但係佢有睇呢啲信息。大概咧過一個星期，個信息居然停低咗，冇咗新嘅信息。小陳就覺得，呢單嘢應該過咗去啦，應該係嗰個人覺得，我又唔覆佢。冇咩癮啦，就唔再發啦。但係到咗夜晚11點幾，個手機居然又響咗。小陳攞起身一睇，睇到個灰色嘅頭像咧，多咗個小紅點。小陳就點開啦，但係對方嘅語氣就同以前唔一樣啦，唔再係平靜，而係帶咗一種我隔住屏幕都可以感覺到嘅恐懼啊。佢話有人嚟啦。我聽到腳步聲，上邊好多人喺度行緊啊！唔單止一個人，好多人，佢哋喺度挖緊啲乜嘢，就喺我嘅上邊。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睇下你屋企附近係咪有人喺度施工？哇！小陳睇到最後尾嗰幾個字嗰陣時咧，手機差啲跌咗落地下。屋企附近啊，對方之前都冇提過噶，喺佢哋嘅對話入邊，從來都冇話過。小陳係住喺邊個位置、邊個城市、邊個小區，佢嘅微博賬號咧都冇設定呢種信息嘅，冇任何信息嘅定位噶嘛？點解對方會話你屋企附近呢？小陳覆咗佢，係嗰晚第一次覆佢。小陳問佢：你咩意思啊？你點解知我住邊度嘅？對方答得好快，佢話：我唔知你喺邊度啊，只知道我離你好近，因為只有近嘅人先可以收到我嘅信息噶。哇！嚇到小陳啊，從床上邊彈咗起身啊，心跳加快。之後對方又發咗一條信息，佢哋挖到啦，我睇到光啊，有人塊面從上面望咗落嚟啊。仲有一個人話揾到咗喎，跟住嗰個人抬頭望咗下旁邊，佢望嘅方向就係你個窗喎。阿小陳猛咁望向佢間房嘅窗，個窗簾係拉住嘅，但係窗簾底下嗰條縫咧係可以望到對面樓嘅燈光嘅。小陳住嘅1樓，窗外邊咧就係小區嘅綠化帶。3月份嘅時候，小區就喺度翻新緊個下水道啊，挖咗好幾日噶啦。因為小陳每天出門咧都可以睇到嗰啲施工嘅工人嘅，窗外就好安靜嘅。而家冇嗰種施工嘅聲。小陳望住個窗簾嗰條縫睇咗好耐，發緊吽哣，望到隻眼都酸埋。跟住咧手機又震咗下，佢唔敢再睇個屏幕啦。佢將部手機反過嚟放喺個床上邊，但係都感覺到佢一直喺度震，一直喺度收緊信息嘅。但係佢震咗10幾下啦，就停咗啦，安靜咗10幾秒，跟住又響咗。不過咧，呢次唔係微博嘅信息提示音，都唔係微信嘅信息提示音，而係電話鈴聲啊！一個陌生嘅號碼
但係冇顯示係邊個地方打過嚟嘅。小陳唔敢聽啊，個電話響咗好耐，等到佢自動掛斷啦，跟住個電話又打過嚟啊，仲係嗰個號碼。冇計，小陳都係接咗，但係佢唔敢講嘢，對方咧都冇聲嘅。個通話時間咧一秒一秒咁跳，大概沉默咗30秒之後咧，小陳就聽到一個聲，唔係好清晰，好似係嗰個人咧把嘴俾咩嘢塞住咁樣啊，好模糊嘅。但係佢聽唔明咗對方講乜嘢，嗰把聲話：我睇到你啦！哇！小陳即刻關咗個電話，將個窗簾啊嗰條縫打開向外睇，外邊呢仲係小區嘅綠化帶啦，黃色嘅路燈，施工挖咗一半嘅坑渠旁邊呢係堆住一啲土嘅，上邊呢仲冚住一張藍色嘅防水布啦，一個人都冇。剩低佢想關翻個窗簾嗰陣時呢，見到防水布居然係喐咗一下嘅，唔似係吹風，嗰晚冇咩風嘅。即刻小陳呢就話佢報咗警，佢話好似有人監視緊佢，同差佬叔叔話佢樓下嗰個綠化帶好似有嘢嘅。小陳呢就喺屋企樓下等緊差佬睇下咩回事啦。幾個人帶住手電筒就將嗰塊布揭開咗。過咗唔知幾耐，有一個差佬突然間停低咗，同另外2個差佬呢喺度唔知講乜嘢。小陳呢又聽唔清，不過呢睇得出佢哋非常之急啊。後尾嘅事情呢，小陳話佢係從新聞上邊睇到噶，就係話個綠化帶旁邊呢係埋咗一具女性嘅屍體，死亡時間呢大概係3個月左右啦。警方第2日就立咗案啦，大概1個星期之後呢就捉到嫌疑人啦，係隔離小區嘅一個男嘅，有前科嘅。受害者係外地嚟杭州打工嘅一個女仔啦，一個人住喺離小陳唔到2公里嘅城中村啊。佢最後尾1日活住嘅時候呢，係加班到晚上10點嘅，行一條小路翻屋企，同小陳微博收到嘅信息內容係一致嘅。咁啊，事情結束嗰一晚呢，小陳嘅微博又收到一條信息啦。呢次佢就打開咗睇咗下，仲係灰色嗰個頭像，仲係嗰串亂碼，不過呢，發過嚟只有2個字：多謝。小陳啊，唔知點樣形容佢嗰晚嘅心情啦。不過呢，過一陣個頭像嘅賬號呢，居然變成彩色嘅，係一張照片，係一個年輕女仔嘅自拍，生得啊都幾靚女噶，笑起身呢個眼彎彎地嘅。後尾個照片佢都對比過，係同新聞上邊發佈嘅照片係一模一樣噶。小陳冇喊，但係嗰晚佢就真係失眠啦。咁啊，講到呢度，其實單嘢就已經差唔多啦。不過小陳呢就話最後尾呢個差佬揾到屍體，家屬嚟認領咗，嫌疑人都捉咗，新聞熱度呢過去好耐之後呢都冇人再提起呢單嘢嘅。佢都花咗好長嘅時間呢先過得好啲，唔俾自己再諗呢單嘢啦。不過仲係喺夜晚會下意識咁樣望向個窗啊。咁啊，過咗好耐，小陳呢又收到信息喎，新嘅賬號、新嘅亂碼、新嘅灰色頭像，入邊呢又係得句話，佢話：你好啊，可唔可以同你傾下偈啊？我好凍啊。小陳冇覆佢啦。第2日個信息又發過嚟，佢話：你係咪幫過人哋啊？有人同我講噶，佢話你可以聽到我哋把聲噶，求下你啦。我只係想搵人講下嘢，我喺度好耐啦，冇人知道我喺度啊，你得唔得都幫我搵下？小陳呢睇咗好耐，決定將個微博卸載佢。到後尾，不過就算佢卸載咗呢，居然連手機嘅短信都可以收到嘅，其中有一條內容得4個字嘅啫，寫住我好近嘅。好啦，講到呢度，其實呢單嘢就真係結束啦。小陳話呢，佢講出嚟唔係想求助啦，都唔係想博關注嘅，佢就係想問下各位，你哋有冇收到咁樣嘅短信啊？